呢個係我喺老城區嘅巷尾度食過嘅葱香豬手，每次見佢都係大排長龍嘅。嗱，豬手凍水落鑊，加薑蔥、料酒，焯水後撈出個冰水，2百克豉油，落紅蔥，細火炸出香味，就全部撈出，加入冰糖，記得細火慢慢炒出糖色，倒入豬手，翻炒均勻上色，加入2嚿冷魚、蠔油、鹽、生抽、生芡米酒。滾水冚個面，細火燜佢1個鐘就得啦，軟爛彈牙，味道一流，學識嘅記得試下啦。